咁先靚嘅喎，唔震嘅都唔靚啊！老闆，咩料？鯇魚蒸，食鯇魚喎，唔要用豉油蒸嗰種啊，仲要。唔要豉油蒸啊！咁啊，今日整個薑汁陳皮油鹽蒸鯇魚俾你試下咧。就係要呢一種，馬上安排。好 ，OK。嗱，我哋條鯇魚就劏好啦。咁咧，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咧？嗱，我哋劏咧就剁佢幾刀，就素術嘅形狀一定要咁樣，成條趴喺度。咁咧就會易熟啲。嗱，我哋啲魚點樣處理咧？先俾啲鹽，輕輕灑勻佢先。灑勻佢之後咧，就一定要抹到佢入味。入味有乜用咧？到時啲肉咧就會緊實滑好多嘅。我哋抹完鹽之後咧，就一定要放啲薑喺度，繼續抹佢。蒸呢啲魚，啲油一定要靚啊！一定要抹到條魚佢自己識震咁先靚嘅喎，唔震嘅都唔靚啊！其實放油鹽咧都冇咁好嘅，你想佢鮮味啲咧就放幾粒糖喺度增先。我哋做完呢步之後咧，一定要滲啲靚嘅陳皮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哋要入櫃蒸啦。呢條魚咧咁大條咧，要蒸幾多分鐘到咧？平時咧蒸佢5分鐘到，呢條起碼要蒸7-8分鐘嘅。最後咧，我哋一定要晾起條魚。點解一定要晾起佢咧？等佢啲空氣入去受熱均勻，條魚咧就熟得快好多。好，我哋入櫃蒸佢。嗱，好，而家時間到啦，我哋攞條魚出嚟。哇！好，我哋先掹開啲筷子嘅先。點為之熟唔熟咧？啲魚咧？你蒸跳只係輕輕篤到呢個位置，佢一下個入去咁啊，證明條魚啱啱好熟噶啦。嗱，我哋咧要沸啲水出嚟，就將啲汁淋翻上個面，佢先至好味噶。放啲葱花，俾啲包尾油喺度，牛鹽薑汁蒸鯇魚就得啦。老闆，喂，今日整啲滑呢啲嘢俾你搞下。哇，黃鱔，嗱，見到條尾啦係嘛？黃鱔飯啊，食得多啦。今日幫你整個傳統呢個菜咧，尖椒炒鱔片。點解今日要整個尖椒炒鱔片咧？呢個菜係非常之受歡迎。或者而家咧，反而咧啲人多咗啲海鮮啊，啲嘢食啊，就少咗人食呢個菜啦。我哋咧要先剁個頭佢。呢啲鱔咧係最啱炒鱔片嘅，佢唔大，3-4兩一條。咁咧起出嚟啲肉啊，剛剛好嘅。嗱，而家咧啲人湯鱔片咧就釘口釘，跟住一戒咁啊，即係好快嘅。我哋以前湯鱔片咧係全部手工嘅。嗱，我哋握住條鱔咁樣一刀去咁啊得噶啦。但呢啲鱔咧，佢好少內臟，就得一條咁嘅腸嘅啫。我哋基本上開佢之後咧，執咗呢條腸出嚟就 OK 咁嚟。嗱，啲鱔咧我哋處理乾淨啦，家下咧我哋起啲肉出嚟。起肉咧就比較粗暴啲嘅，咁咧以下動作咧就兒童不宜㗎。我哋一般炒鱔片咧，呢邊呢啲小骨咧係唔需要起佢㗎啦，嗱，起出嚟就咁樣得㗎啦。咁咧我哋一般咧先將啲鱔舉一舉花刀先，就等佢入味少少嘅，咁樣斜斜地改成咁樣嘅線段就得啦。我哋調一調味先，醃一醃嘅啫。我哋俾啲鹽、糖、呢多雞粉，放幾滴嗰啲散酒喺度，放呢多生粉啊，醃佢大約係5-6分鐘咁就 OK 噶啦。要調一個微汁嘅嗱，我哋咧俾少少水、鹽，俾少少，俾啲雞粉、啲糖，一定要放啲胡椒粉啊嚇，蠔油咧少少，生抽，有條件嘅咧就放2滴嘅雞汁喺度，好少生粉水喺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咁樣攪勻佢喺度備用。先將啱先醃嗰啲鱔，再攞啲清水輕輕洗佢。嗱，咁咧我哋家下咧就啲油唔需要咁高，輕輕拉油嗰啲鱔片先。拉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放喺度，輕輕再煎佢。啲黑蒜喺度，少少薑米，嗰啲豆豉啊。搞咗佢之後咧，嗰啲尖椒係唔需要飛水或者拉油啦，就咁樣生炒。我哋炒到啲辣椒熟咗啦，聞到啲蒜香同埋豉香味啊，放少少鹽喺度，等佢有少少底味先。我哋咧就可以放埋啲鱔喺度啦，散酒。咧我哋將啱先嘅汁片咁樣倒埋落去，嗱呢一味尖椒炒鱔片就 OK 啦。今日我指定要食一個潮汕煎魚，嗱，全部海鮮貨。哇，係喎，真係全部野生魚喎，黃雞啊、石狗公啊、海斑仔啊，乜嘢魚俾你釣到喎？普寧豆漿
薑絲炆魚俾你食下喎。得可以。準備幾條青紅椒絲，跟住整啲薑絲，薑絲一定要多啊，少少蒜片，同埋加啲魚，最重要就係呢個啦。講明咧就係普寧豆漿煮魚，一定要有呢個普寧豆漿。咁我哋可以開檔。嗱，做呢個菜咧，我哋咧先要炒啲薑絲先嘅，將啲薑絲炒到佢七味，炒到熟，將佢炒成咁樣，就裝翻個馬兜度，要放啲魚落去煎啦。我哋煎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唔好太猛火，慢慢煎。煎嘅過程咧就慢慢轉佢，等佢受熱均勻啲。煎到佢咁樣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咁咧我哋咧就翻轉佢煎另一邊。依家反過嚟咧就呢邊煎到佢金黃啦，再煎到另一邊又咁嘅色就可以開始煮啦。我哋咧先放呢粒蒜片喺度，擺一擺啲蒜片。蒜片擺得咁上下啦，我哋可以開大少少火。曬呢粒米酒喺度，加啲魚湯。如果屋企冇魚湯嘅咧，就俾啲清水都得噶啦。最重要啊，放埋啲薑絲喺度。啊，呢啲豆醬咧，我哋就放3羹嗰度。我哋咧煮呢個菜唔使加咩味啊，俾啲糖，因為啲豆醬係有味噶啦。呢啲咁多生粉就 O K 噶啦。一般咧要煮佢5分鐘左右啊，等啲豆醬啲味出晒嚟，滲晒入啲魚度，咁就 O K 啦，同埋啲薑味。啊，煮呢個菜咧，我哋一定要留翻少少汁喺度，係唔需要大熱嘅。嗱，好似咁樣，我哋跟住咧就俾啲青紅椒絲向個面搭搭色，俾少少包尾油，靚嘅花生油，普寧豆醬煮海鮮雜魚仔，就咁啦。一定要咧放幾滴嗰啲米酒喺度。老闆，屌，啊，你個肚嗰條腸啊，我都攞出嚟啦，你睇下幫我點整啊？係咪向呢度掹出嚟嘅？梗係喺你個肚度掹出嚟啦。啊，呢啲豬大腸，咁咧呢個屬於腸頭嚟㗎啦，酸菜炒啊，大腸煲啊，我幫你整個紫蘇啫豬大腸好唔好？開咗佢，整乾淨入邊啲肥膏啊。我哋處理呢啲咧就輕輕刮一刮佢，睇下佢有冇啲污糟嘢。啲膏咧，我哋唔需要刮到個淨，就刮減一部分。咁樣咧食落去咧就好食好多噶啦。豬大腸處理乾淨之後咧，放少少呢啲藤川鹼水食用嘅，需要多少少得啦。跟住咧倒落去，一般正常咧就揦佢40分鐘左右。嗱，由於時間關係，呢啲咧就響廚房已經整好乾淨嘅豬大腸，我哋就攞呢啲嚟整紫蘇、青紅辣椒圈。咁咧中意食辣嘅咧可以加少少小米椒喺度。啊，我哋咧先將啲豬大腸輕七水佢，一燒到啲水一滾就可以倒佢出嚟啦。就攞塊乾淨嘅毛巾倒啲大腸出嚟，將佢吸水佢，吸乾啲水分佢。吸完水之後咧就可以調味啦，俾少少雞粉，俾少少糖，俾幾粒仔咁多味精，俾少少嘅生抽、蠔油，再搭啲多老抽、胡椒粉。好，我哋可以撈勻佢啦。你撈勻佢之後咧，再放少少咁多生粉，唔好多啊，生粉少少就夠啦。先放少少薑同埋蒜，爆香佢先，再倒啲大腸喺度啦。煎嘅過程中咧，我哋一定要咧放幾滴嗰啲米酒喺度。我哋一般追到佢咁嘅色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啲辣椒粒喺度，啲紫蘇，俾幾滴包尾油。嗱，哇！呢個紫蘇炒大腸，攞嚟烚燒酒絕對一流啊！喂，老闆，喂，今日有咩新潮嘢食啊？喂，啱喎，今日呢家有人整緊個咖喱魚丸，試下啱你後生仔。咖喱丸啱晒我哋口味喎，整過嚟試下。好，我哋做呢個菜咧，第一步咧要炸啲多薯仔先嘅。咁咧攞啲油，啲油溫咧大約100度到，咁咧就倒啲薯仔落去。哇！呢啲咩薯仔嚟啊？咁樣嘅？啲空心薯仔啊！哇！醬卜卜嘅喎，哇！好得意喎呢啲。係啊，炸到好似個煎堆咁啊！好，炸到咁樣咧就得啦，翻去得啦。睇咧就整成咁樣之後咧，我哋要剪一剪佢噶啦，咁喺度先，就剪佢。剪到佢半圓咁樣係嘛？係啊。我哋下一步咧就要劏條魚，攞啲新鮮嘅魚膠，
咁咧呢啲我哋已經搓好噶啦。搓魚膠我哋就唔整啦，因為之前我哋已經整過一次啦。咁咧就將啲魚膠切成咧圓形，一粒粒咁大粒到嘅一粒啊。而家煎完啦，煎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去先將啲魚丸浸熟先。而家咧就倒佢落啲水度，浸佢大約係2-3分鐘啦，浸熟嗰啲魚丸先得啦，可以撈起身啦。撈起身嗰個冷水，好。魚丸咧就浸熟啦，而家我哋就炸一炸啲魚丸，炸到佢有啲金黃色咁就得噶啦，好，倒出嚟。飛魚蛋最重要係乜嘢咧？咖喱啊，嗱呢啲放啲咖喱落去。哇，好香嘅咖喱味喎！係啊，呢啲係我哋自己調啊，唔係買啲包裝嗰種啊。如果有分量鐘，入咗味啦，打少少嘅薄芡。咖喱汁咧嘅芡一定要輕啊，唔好鹹，重一重啊好熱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俾少少紅油嗰度，香氣嗰啲。裝翻上個薯仔度就得 OK 啦。即係翻車。下咧，我哋將啲魚丸咧就裝晒入去啦，一字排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啲咖喱汁加翻喺度，放少少薄荷葉喺度裝飾下就得噶啦。OK， 呢個菜就完成啦。嗱，點樣食咧？呢嚿咧嗱，一定要成個夾起身食啊，連埋啲薄荷葉，連埋啲咖喱汁。成個咁樣，成啖嚟，老闆，落呢兩樣俾你。排骨，蘿蔔乾我有啊，我同你講喎，呢隻蘿蔔乾咧，攞嚟蒸係最靚噶啦。呢啲蘿蔔乾咧就係淡口啲嘅，佢係切成絲之後最曬嘅呢隻，幾好食噶呢隻啊！好蘿蔔乾蒸排骨咧。OK， 好。你咧就先處理下嚿排骨先，我哋洗乾淨之後咧，將佢剁成一嚿仔啊。跟住咧啲蘿蔔仔咧，我哋唔需要好多，攞咁多都夠啦。佢係淡口嘅，我哋咧唔需要浸佢好耐嘅。我哋一般攞翻嚟蒸嘢咧，就咁樣輕輕洗佢，即係洗啲係有冇泥啊沙啊咁樣，咁就 OK 噶啦。就唔好浸佢，因為浸佢之後咧，佢又冇晒嗰陣香味嘅。咁咧，我哋就一洗完之後，輕輕咁樣揸啲水佢。跟住調味係點樣咧？俾啲糖、蠔油、少少雞汁，再放少少生抽，咁就 OK 啦。將佢撈勻佢，撈咗咁上下咧，跟住咧攞埋啲蘿蔔乾，一定要同啲排骨撈勻佢一齊蒸，咁樣咧就入晒味啦。我哋再俾少少生粉，放少少生粉，跟住咧俾啲靚嘅花生油。咁樣咧就可以擺上個碟嚟蒸噶啦。我哋擺嘅時咧就將佢擺開啲，就等佢受均勻啲。一般蒸佢幾耐咧？呢啲咧蒸佢8分鐘到。嗱，我哋嘅蘿蔔仔應該 OK 啦，我哋而家攞咗出嚟。之後咧就再放少少葱花喺度，就一個下飯神脆就搞掂啦。呢度食3碗飯噶啦。老闆，買啲咩翻嚟啊？買啲時菜啊。等我睇下咩嚟嘅？翹菜啊！葱嚟啫係嘛？翹菜啊，你識教喎？翹菜點整啊？你家呢個時節，我哋廣東人最興噶啦，翹菜炒燒肉啊，整個俾你試下咧。唔係啊，我望落都係似葱多啲喎。你食過就知啦，你都唔係廣東人嚟嘅，葱喎真係。我先做好靚仔噶喎。做嘢㗎，要換翻工衣啊！做嘢有要做嘢嘅樣啊嘛。我哋家下先處理下啲翹啫，其實呢啲冇幾多嘢食㗎咋。呢一橛冇用啊，呢一個頭又冇用啊，我哋淨係食呢度㗎咋。你先切咗個頭先，呢啲唔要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切咁長一段，其實咧就要3段㗎，呢啲就唔要啊。即咁大棵嘢就得咁多㗎咋？係啊，我哋洗乾淨佢先。呢啲就洗乾淨啦，一大袋就剩翻咁堆啦，可以食㗎。我哋攞條靚呢個燒肉。啲燒肉靚唔靚咧？嗱，分幾層啊？1、2、3、4、5神聖5花肉啊嚇！先切一片先，再切翻條狀。切成絲咁樣喎。係啊。炒呢個咧，其實啲食材就好簡單嘅啫，就要蕎，要少少料頭同埋燒肉得啦。
炒之前咧，我先咧調一個翹脆嘅底味，咁啊攞啲鹽、攞啲糖、少少雞粉，攞少少味精，跟住咧就攞啲多生粉水，辣咗啦，放少少油喺度。我哋先炒啲翹脆先，炒啲翹脆咧就唔使放水啦，就咁樣濕炒。打把啲料頭，撈翻佢，放少少生抽炸一炸佢。因為我哋呢啲燒肉咧係剛剛燒出嚟嘅，就唔使拉油啦。如果係喺市場買咧，就拉油會好啲。好，呢個就係翹脆炒燒肉啦。呢個時節我哋廣東人基本上都食㗎啦。